道通天地，觀天之道，歡迎大家。蔡興華師傅你好，好耐冇見啊！你好 Amy，各位朋友大家好。係啦，觀眾咧即係見到你啦，即係一年冇見啦365日，係真係365日啦，等咗你好耐啦。咁啊，知道咧新一年嚟到啦，咁啊你又係時候同大家咧分享下咧新一年嘅春牛圖啦嘅預測啦。咁不如我哋先即係簡單講一講，其實春牛圖能夠睇到啲乜嘢咧？嗱，春牛圖咧，首先一睇到你就見到係咩年啦？丙午年，即係個干支年份啦。咁跟住咧就農作物係咪豐收啦？當年有冇嗰啲瘟疫啊、蝗蟲之亂啦、立春嘅時間啦？咁仲有咧就天氣嘅降雨量，邊度係旱災，邊度係水災啦？咁仲有係兵戈戰亂，即係邊度地方會打仗喎，會流離失所，會走難啊咁樣嘅。春牛圖之中咧，主要兩位主角啦，牛啦同埋芒神啊、牧童啦。咁啊，其實咧，從呢一個牛啦同埋芒神嘅位置咧，可以睇到呢個立春日同埋正月初一嘅一個關係咁樣啦。咁啊，丙午年咧，即係牧童咧，就喺個牛嘅前邊喎。其實有冇啲咩嘅意思咧？嗱，個牧童咧，我哋即係嗰個牛郎啦嚇。咁如果佢企喺牛嘅前面，好似而家丙午年，我哋睇到幅圖啦，即係代表咧佢係立春立得早。因為喺蛇年嘅年尾咧，農曆嘅12月17咧就已經交咗立春節啦。咁所以咧，佢就企喺牛嘅前面。咁你一望埋就知，呢一年立春立得早。咁如果係平拍嘅咧，牛與牛郎之間平拍企喺度咧，即係話正月初一至初五之間啊立春。咁但係咧，如果你話有啲即係立得好後嘅，初七初八之後啊，初十啊咁嗰啲咧，佢就一定咧就企喺牛嘅尾部喎。咁你一睇你就知，喂，今年咧立春立得遲啦咁樣。嗱，而家我哋即係成日睇到個春牛圖就喺半通勝度咁樣見到啦。咁啊，以前你講過話係好大幅畫咁樣啦，呢個圖像。係啦，咁其實呢幅圖咧嘅牛嘅部分又代表咗啲乜嘢咧？嗱，牛咧尺寸同埋嗰個牧童嘅尺寸都有規定嘅。嗱，講牛先啦嚇。嗱，牛嗰條尾咧就1尺2寸，代表咗12個月嘅。咁而佢嘅牛身咧，同埋嗰個身高咧，身高就4尺，咁啊代表咗春夏秋冬4季。咁啊身長咧就8尺喎，咁原來代表多啲嘅喎，立春啦、春分、立夏、夏至、立秋、秋分、立冬、冬至，即係差唔多將我哋嘅節氣同埋我哋嘅日期都擺晒落去嘅，好清晰。咁而講到嗰個牛郎咯喎，佢當時我都話係一個即係祭春嘅儀式，咁啊牛郎都有身高嘅喎，完全咧都係有標準嘅。佢個身高係3尺6寸5分，代表咗365日。佢而家手執嗰條鞭咧，就代表咗24節氣，就2尺4寸嘅。咁所以咧好清晰咁樣個圖像就俾你睇晒呢啲，你唔可以話超越咗呢啲嘅尺寸嘅。咁如果其實咧，觀眾們咧平時有留意通勝咧，都會發覺啦，即係除咗牛啦咁啊，芒神之外咧，即係芒神咧佢嘅形象咧，有陣時會係年紀大啲啦，有陣時候細啲咁樣啦。咁丙午年咧，佢就係一個青少年嘅形象嚟㗎嘛。咁原來呢個係同即係嗰個地支，即係丙午年嘅地支有關㗎，係咪啊？係啊，嗱，逢係子午卯酉年，譬如屬鼠啊、屬馬啦嚇，屬兔啊、屬雞嘅年咧，子午卯酉年咧就面如咧就係少壯象，即係話好年青嘅，好有力量嘅咁。咁如果辰戌丑未年咧，就好似細路仔咁嘅。咁如果係老人象嘅咧，就人身自害。咁我哋喺圖裏邊咧就會有啲鬍鬚加上去咧，咁啊代表呢個係老人家嘅嚟嘅。咁我見到幅圖咧，芒神咧佢就冇着鞋噶嘛，咁其實會唔會即係代表咗可能即係好多水定係冇乜水定係點樣咧？一般人咧睇見佢赤腳咧，就好似赤腳咧就係間水噶嘛。係啊。咁好啦，我哋唔好講佢個水多水少，原來佢嘅衣服鞋襪咧都係根據佢嘅立音啊。所謂立音咧就係立春嗰日嘅立音。因為立春日係叫己酉日，立音咧屬土。咁原來佢係赤腳嘅。有褲嘅，不過咧就冇鞋嘅，咁佢咪要赤腳咯？呢個服裝就一定係咁噶啦。所以其實呢個咧就唔關有冇水事嘅，反而如果有冇水咧，我就記得曾經即係蔡師傅你講過啦，就嗰啲大家都會見到裏邊咧有寫到啲咩己龍治水啊咁樣嘅，咁啊乙巳年咧同丙午年咧都一樣喎，都係七龍治水喎。其實有冇即係預意到我哋而家丙午年啊嚟緊啊會係點樣咧？
嗱，有唔同嘅年份就有唔同嘅表現嘅。咁樣咧，佢七龍治水咧，其實講翻先，如果佢正月初一嗰日咧叫辰日，因為辰咧就係嗰個生肖咧屬龍嘅，叫龍日啦。咁如果正月初七咧，就變咗初七先係戊辰日喎，咁咧就變咗七龍治水啦。咁通常咧12個地支，咁如果你話一龍至到五龍都係叫做龍少啦。咁如果過咗之後咧，哇，七之後都係中間個數啦，差唔多。咁即係話屬於多嘅個雨水。我嘅經驗就話龍多咧個水利咧就係即係洪水啊，或者有啲水患嘅機會係會多啲嘅。哦，咁但而家你係七龍嘅，即係中間咁，即係話有少少機會啦，又未至於好嚴重啦，係咪咁講？係會有機會，不過咧我哋要配合翻嗰個地母經同埋地母藥嗰度去睇嘅。咁啊，地母經我哋陣間稍後再講。咁啊，先睇咗咧，因為咧春牛圖隔離咧，原來仲有啲詩噶嘛。係啊。哇！但係頭一句詩已經好驚啦，寫住洪水積於春夏流喎。咁係咪真係其實有好嚴重嘅洪水咧？其實咧喺以前嚟講咧，個水患係差嘅，或者失修啊啲堤道咧，佢都認為咧係有洪水，俾你一種警惕嘅。咁啊，洪水積於春夏流，我哋睇到春夏之間就即係最多水啦。即係春天同埋夏天，我哋喺呢方面咧要特別要提供嗰個防禦嘅措施。咁啊，丙午之年不甚憂，其實咧就唔係好憂心嘅。咁你大家放心，你做好呢個功夫咁就得㗎啦。咁啊，老衛縱言災待遇，江東還是谷豐收。咁即係佢就話嗱，如果你做好防禦措施，咁其他咧因為中國幅員好大㗎嘛，咁有啲地方咧都係仍然咧係有豐收嘅。佢話低田此國難苗秀，高地猶能望暑游。低田咁點解佢話咧就難苗秀咧？即係話俾你聽，因為有啲洪水啊，咁啊所以影響咗啲農作物啦。咁如果你向高處種植嗰啲農作物咧，就反為咧就會好好啦。佢話桑賤致令絲稍少，獨教蠶腐絕生謀。佢即係話嗱，如果啲嘢失咗收，咁就當然係貴啲㗎啦。當你百物騰貴嘅時候咧，咁你蠶腐咧，以前我哋抽絲剝繭去做嘅衣服啊，都係經濟嘅來源啦。咁就要諗一啲嘅其他嘅方法去幫助嗰個生計啦。即係咁講。不過我哋回應翻佢話丙午之年不甚憂，咁所以你咧又唔係需要太擔憂嘅。咁但係如果咁樣講，會唔會話即係經濟方面都要注意下咁樣咧？幾時我哋都要注意嘅，一定嘅。不過丙午年咧都係咧個能力強啲，係火旺啲，係嗰個動力係強啲嘅。嗱頭先你提到咧，即係有地母經咁樣啦。咁其實春牛圖嘅詩同地母經係咪都係有60首，即係配合翻個天干地支60甲子咁樣嘅咧？係啦，嗱有60個甲子就有60首嘅嗰個春牛詩句，亦都有60套咧係地母經、地母藥，咁都係根據佢嘅60之後就循環啦。咁好多時都話，咦，咁我哋用翻60年嘅通勝咪得咯？其實係唔得嘅喎，每年嘅干節又唔同喎，譬如春節又唔同啦，立春嘅時候又唔同啦，立春嘅天干地支又唔同啦，種種嘅唔同咧，都可以足以咧令嗰個春牛嗰個詩句啊，同埋地母經、地母藥嘅內容咧，就要配合翻係唔同嘅環境，就有唔同嘅演繹嘅。哦，即係所以咧就唔會話60年啊，又落翻60年前嗰個就一模一樣，就唔係嘅。咁我諗啱頭先提到咧就係呢個地母經啊嘛。哇，地母經裏邊都係即係有句又係令人哋好擔憂嘅，就係呢個六畜多瘟瘴喎。咁其實又有啲咩嘅預示咁樣咧？嗱，六畜你知唔知我哋以前咧，我哋養家畜啊？同埋咧係做啲除咗農事之外咧，家禽嗰啲都好非常重要噶嘛。咁如果你話發生咗有疾病啊、瘟疫啊、豬瘟啊，有啲乜嘢令到我呢啲生產嘅工具有病咧，都係一件好大嘅事嚟㗎。咁以前咧係冇而家現代咁可以分析咩疾病、咩流感、乜嘢係有咩細菌可以演繹出嚟嘅疾病。咁以前嚟講咧，呢個病就叫做六畜㗎啦，影響出嚟，咁咧就瘟疫啦，就瘟疫就一個 total 一個名嘅啫，咁啊大家要小心咁啫，即係話咧喺丙午年裏邊咧，呢個機會咧係會大啲，大家特別要留意身體嘅健康啦。特別係仲要留意即係春夏嘅時間喎，係咪啊？即係會特別差，可唔可以咁樣講咧？唔同嘅季節有唔同嘅疾病，咁啊春夏因為你始終都係溫濕啦嚇，又有啲洪水啊，咁咧可能會影響疾病會多啲嘅。咁啊，雖然咧即係會擔憂㗎啦，但係即係其實做好防範咧都冇問題。咁地母經裏邊或者地母藥裏邊會唔會有啲嘢可以教導到我哋點樣去做咧？咁樣佢就話會
佢話馬首直其穗，豐稔好田桑。佢即係話馬年一開始咧，咁你咧就唔使要太憂心嘅。咁而且樣樣咧你做好收成咧，春夏須防備。佢話俾你聽啦，種植就怕流蕩，之後咧咁咧豐稔啊，原來好嘅情景就會逐路咧就會顯示出嚟㗎啦。咁啊，大家都清楚晒啦。咁不過咧，即係講到咧呢一集嘅春牛圖，大家了解咗好多啦。咁其實咧有少少禮物咧，即係成年冇見咧，原來咧蔡英華師傅咧特登準備咗啲禮物咧送俾我哋道通天地嘅觀眾啊，非常好啊！呢個就係一個吉凶日嘅年曆卡嚟嘅喎，大家。只係一張細細張嘅卡，其實係咪已經可以代表咗整個通勝咧？有埋啲吉凶日啦，咁啊有晒我哋香港嘅一啲嘅假期啦，咁啊非常之清晰噶啦。咁但係想點樣索取嘅咧？當然大家就係要訂閱啦，要分享啦，仲要記得留言俾我哋或者留言俾蔡師傅啦。咁啊，然後咧再根據咧以下嘅一個索取方法咧嚟到道通天地度咧問大家咧點樣去索取嘅。咁好啦，咁啊希望大家咧都積極參與。咁啊蔡師傅一集咧就太少啦！你新年你唔會淨係同我哋做一集節目咁少嘅係咪啊？咁啊記得留意住下一集嘅節目啦。好啦，我哋今集時間差唔多，我哋下次再同大家見面，拜拜。